咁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如果你 Healy 你要加個開腦啦，咁本身佢就內置咗啦。咁而 McHealy 咧，咁佢個價錢咧其實優惠期咧就好抵買啦。如果你係平時正價都差唔多2萬蚊噶嘛。係啦。咁所以如果本身一啲人係可以長時間去用到呢部機咧，咁佢嗰個效果咧係顯著嘅。咁而呢個 Trinity 咧就係俾一啲咧比較業餘啲嘅係啦人咧，佢就放心。總之開著部機一 run 就好幾個鐘頭。咁一日可能咧就主動去開2個 program，就已經夠一日嗰個調頻啦。咁 Edmond 你對呢個 Trinity 嘅了解同埋試用咧，你覺得點樣啊？咁咧就我覺得佢同一時間咧係介乎 Healy 同埋 McHealy 嗰個勁度啊！咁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如果你 Healy 你要加個開腦啦，咁本身佢就內置咗啦。咁而 McHealy 咧，咁佢個價錢咧其實優惠期咧就好抵買啦。如果你係平時正價都差唔多2萬蚊噶嘛。係啦。咁所以如果本身一啲人係可以長時間去用到呢部機咧，咁佢嗰個效果咧係顯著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因為佢一個 program 咧就可以平均嚟講咧拉到3、4、5、6個鐘頭都有。咁有好多人用Healy 咧，用完一個 program 咧，因為忙啦，可能就夜晚瞓覺先再用。咁平均一個 program 係1個鐘頭到啦。咁所以Healy 就好 specific， 好針對性。咁可能你就喺 Healy 嗰度去揾咧，可能一個身體嘅失衡係啦，可能個胃唔好啊，或者你肚痛啊，或者糖尿病啊。咁基本上你要用3、4、5個 program，一籃子係 keep 住去改善你嘅問題。咁而佢本身呢個咧，因為佢時限比較長啊，一個主題嘅 program 咧裏邊包含咗好多，包含咗係啦，可能係8、9組，甚至再多啲啊。係啦，咁所以變咗咧，佢就可以咧自動化去運行咯。周邊相關嘅主因、次因。係啦，或者係其他可以叫做輔助性嘅，就全部俾晒你。冇錯啦，所以個效果就好顯著啦。就如果你 Healy 係好知道邊個幫到你，你亦都做完一個接一個咧，當然 Healy 嘅效果都好出色啦。咁而呢個 Trinity 咧，就係俾一啲咧比較業餘啲嘅係啦人咧，佢就放心。總之開著部機一 run 就好幾個鐘頭。咁一日可能咧就主動去開2個 program，咁就已經夠一日嗰個調頻啦。咁拎咗部機咧，你就首先自己試，跟住就再俾仔仔試啦。係啦。點知都幾有 feel 喎，係咪啊？即係有好大感覺喎。俾我想像係要勁嘅。要勁嘅。係啦。咁應該咧就都幫到好多人嘅。好啊，咁咪體驗多啲咧，再同我哋分享。OK。